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今次鵪鶉話我係主角啊，主角鵪鶉今日配咩呢？就係冬菇、雪耳、姬松茸、紅棗，加埋個果皮，咁多人嚟燉起你，今次做主角啦。首先我哋浸一浸雪耳啦，同埋呢個冬菇先，做個事前功夫啦。阿媽廚房煲1隻鵪鶉水啦，我要加啲豬展骨落去，提高佢嘅味。咁雪耳你哋會話咁黑蒙蒙嘅，我呢啲係漳州雪耳，擺得耐啊，整係越黑啦。有一條片係講雪耳嘅，大家可以去重溫一下。浸咗雪耳先，沖一沖佢先。浸咗之後呢啲黑色係會走出嚟嘅。姬松茸就煲嗰時咧就好煩，軟身就唔浸啦。屁股啊同埋個頭咧切咗噶啦，啲毛啊搣下佢啦，應該好易搣嘅啫。個冬菇咧就切咗個丁啊，姬松茸咧我切咗一啲丁去。浸嗰啲雪耳呢啲黑色咧，你可以搣咗佢唔要嘅，唔係泥嚟嘅，佢生出嚟已經係咁。等啲雪耳落去煲先，因為唔係咁快嘅。冬菇同埋啲冬菇腳、果皮。姬松茸，早咧起核先，骨落去出水先，呢晒泡啦，污糟嘢煲咗出嚟啦。嗰陣時咧，盡量將嗰啲碎骨整得碎。隻菇本身大少少，腥腥地，擺2片薑落去過水。有少少泡已經撈翻起佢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落啲豬骨落去先，我哋放隻菇落去啦。呢湯已經好濃啦，咁我哋可以熄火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